頭先有講到咧一個叫做我哋叫做受信嘅責任啦，fiduciary duty 啦，即係老師嚟講到。咁點解其實 fiduciary duty 咁緊要咧？咁因為好多時我哋理解咧就係、因為我哋有 trustee，我哋個分咧係單位信託就 unit trust 啦，先老師嚟講過嘅。咁所以咧，我哋有個 trustee 嘅人去監管翻個基金，make sure 咧嘅基金經理唔好亂嚟，你就嗯。跟翻晒章程去做啦。咁所以就係、受託人就會有一個受託嘅責任啦，就係、一個 fiduciary duty。咁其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俾我哋觀眾知道點解咁緊要咧？對於尤其是對於我哋成日講 investor protection 啦，投資者嗯。嘅保障啦，點解呢個係咁關嗯。鍵嘅一個責任？好啊。好啊，好啊。咁其實咧，呢一個受信責任 fiduciary duty 咧，咁其實就係做我哋即係信託呢一行啦，即係 trust 啊、trustee 受託人呢一行，其實都係一個應該大家要好熟悉，知道呢一個責任。其實 fiduciary duty 呢一個受信責任咧，係比起其他嘅contractual duty 係重好多嘅。因為通常你係喺處理一個基金成立嘅時候咧，係用一張 trust deed 啦，即係呢張基金嘅信託嘅文件咁樣樣。咁通常文件你都係大家有法律上嘅責任啫嘛。但係你一落到去 trust deed 咧，咁呢一個trustee 或者我哋而家叫 depository 呢個角色咧，就有一個係多個普通合約上面嘅責任，叫做受信責任。咁佢係啲乜嘢咧？咁其實咧就係包含咗幾樣好重要嘅元素，就係作為呢一個受託人，你一定要好忠誠，係啦。咁你真係唔可以有欺詐嘅成分啦。咁同埋你一定唔可以有利益衝突。加上你唔可以因為你自己嗰個位置作為呢個受託人咧，你去謀取私利，同埋你係需要有一個保密嘅意識，你唔可以立亂去 disclose 譬如你啲知道嘅資料啦，又或者係關於一啲投資者啊嗰啲咁樣。咁即係呢個保密亦都係喺呢一個受信責任裏邊嘅其中一個因素，一個元素需要遵守㗎。咁但係正如我講啲，即係你都知道就係點解咁重要啦。因為其實散戶投資者真係有好多唔同種類啦。大致上我哋就當佢係一個缺乏一啲好似專業投資者咁嘅投資嘅知識啊，或者投資經驗。咁所以你係散戶，即係 retail investor 嚟講咧，咁就個證監會咧就一定會好緊張，就一定喺市面上啲基金一定要去認可咗，一定要去批咗，意思即係 authorize 嘅，先可以賣俾呢一啲散戶投資者嘅。咁而做呢一個受託人嘅時候，佢就會 impose 咗一個受信責任俾佢哋啦。咁佢日常裏邊嗰個受信人點樣去即係履行呢一個受信責任咧？就係正如話佢要避免有呢個利益衝突啦。咁所以佢一定要唔可以自己有揸貨就將啲嘢賣翻去落個基金嗰度，而嗰個價唔係一個 market price 嘅。咁所以佢哋 all the time 都要將呢一個投資者，即係最後嘅受益人嗰個財務福祉咧，係應該要擺喺之上，即係佢自己嘅利益之上嘅。佢一定唔可以就因為咁樣去有呢個 trade 有利益衝突啦。咁其實呢一個制度係好嘅，咁佢可以確立咗呢一個問責制啊，同埋令到啲投資者會有一個信任，知道個受託人佢係有咁重嘅責任，係要為咗我嘅最大利益去監管住呢一個基金經理點樣去運作啊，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對投資者嘅保護其實係好大嘅好處咯，嚇。咁另外咧就要忠誠啦。咁忠誠嘅意思就要好小心去審慎去睇住啲投資啊，同埋要根據市場嘅狀況啊，同埋佢哋喺信託訂立嘅時候，佢嗰個投資嗰個風險管理啊等等都要呢啲寫晒喺嗰個基金文件裏邊。咁但係我哋都要有一個人去監管，make sure 呢一個基金經理係跟足晒去做啊，咁樣樣咯。咁同埋咧就要披露
資訊啦，唔可以淨係佢哋自己內部黑箱作業啊，所以有好多嘢其實都證監會要求係需要問譬如你有嘢要改啊，改你嗰個投資嘅分佈啊，各樣嘢呢啲都需要去問，即係要除咗問證監攞嗰個批核，你仲要出呢個通告，等投資者知道。如果投資者唔中意呢個改變，佢有足夠時間去贖回翻佢嗰啲咁樣嘅基金啊，咁樣樣。咁其實即係要透明啦，要去講俾佢聽，等佢投資者係自己可以做一個比較明智嘅決定。咁呢一個其實就係呢一個受信責任。咁我啱啱先頭都講啦，受信責任咧就唔係所有嘅 trustee 或者 custodian 都需要噶嘛，只不過就係一啲證監會認可嘅基金，係主要針對散戶投資者嘅先需要。咁同埋我都想即係解釋或者分辨清楚咧，就係其實喺香港從事一個即係託管保管，即係做 custody 做 custodian 呢個保管人咧，未必係需要攞牌嘅，只不過嗰個 custodian 係做緊證監會認可嘅基金先需要嘅。因為我就擔心有啲朋友咧，就係呢一個 RA13行咗之後，咁就會custodian 要攞牌啊。咁其實唔係嘅，唔係所有 custodian 都需要攞牌嘅。喺香港嚟講，而家吓，呢個好清楚，因為其實呢個就係正正好多人咧混淆嘅地方。尤其是 custodian 呢一 part，OFC 就 appoint custodian 啦，係咪？咁 appoint 咗 custodian 之後，呢個 custodian 就要攞牌啦。如果隻 OFC 係一隻 authorized 嘅 OFC，係啦，係啦，佢 authorized 嘅意思即係喺香港我哋會叫係 public OFC，即係可以賣俾散戶 retail investor 嘅。咁所以嗰個custodian 本身咧就有呢個受信責任，有呢個 fiduciary duty， 佢要攞牌啦，攞 RA13嘅牌吓。咁如果你係做 private OFC 嘅 custodian 咧，都係要攞 RA13牌，但係就冇受信責任吓。你未必攞 RA13，或者你攞香港證監會 Type 1都得吓。都可以去做 private OFC custodian， 咁但係咧，我想即係界清楚咧，就係可能 OFC 咧就多咗幾樣嘢，但係如果 in general 嘅 custodian 咧，就係唔使攞牌嘅吓，就係咁。好清楚，我明白到即係呢個 trustee 啦，同埋呢個 custodian 嘅分別。咁講翻我哋呢個 trust 啦，呢個信託啦，咁頭先我哋都係圍繞住一個單位信託，一個 unit trust 嘅結構咧去講啦。咁我哋都會有聽到咧，譬如有啲 private funds 啦，咁都會有啲叫做信託聲明啊 declarations of trust 啦，或者我哋一啲叫 private trust 啦，一啲私人信託啦。咁其實佢哋嘅受信責任喺單位信託啊，或者喺呢啲信託聲明啊，或者私人信託係咪唔同嘅咧？同埋佢哋有咩特點嘅？其實幾時我哋會用到唔同類型嘅信託結構咧？好啊，好啊。嗱，其實呢三樣嘢咧，頭一樣咧，其實呢個 unit trust 咧，佢係一個基金嘅結構嚟嘅。咁同 declaration of trust 或者係呢個 private trust 啊，即係呢個信託聲明或者私人信託咧，就唔同類型嘅。即係 unit trust 咧，其實係一個基金結構，意思就係如果你嗰個基金經理想發行一隻基金，咁喺香港嚟講咧，而家你可以選擇係用 unit trust 或者即係單位信託啦，又或者可以選擇用 OFC 即係公司形式，咁就係去 appoint custodian 咁樣樣啦。咁 unit trust 其實係啲咩嚟咧？單位信託咧，咁主要其實佢就係一班投資者，咁就去夾一啲錢咧，大家去投資啦，咁佢就會有個 pool of 嗰個即係投資嘅基金，咁而通常咧就會係一個基金經理，佢就會去做一張信託契約，即係做個 trustee，咁咧因為呢個係 unit trust 嘛，有個 trust，咁所以佢一定要揾個 trustee，即係呢個受託人去同佢去簽呢一份 trustee。咁呢一個 trustee 裏邊咧，佢就會寫清楚晒個受託人嘅責任啦，
基金經理嘅責任。咁其實喺呢個 trustee 裏邊嗰個受託人佢就有呢個受信責任啦，佢要有呢個 fiduciary duty。咁因為通常呢啲 unit trust 嚟講，多數嚟講咧都會喺香港去到散戶投資者一定要係證監會去批核係認可噶啦，咁樣樣啦。咁所以佢哋明白咗，因為有呢一個受託人喺度，受託人有呢一個受信責任，所以對投資者嘅保障係最大嘅。咁呢個係喺 unit trust 嗰個層面。咁另外咧 declaration of trust 咧，其實係一個信託聲明，即係佢一個通常咧就會係一個委託人，咁佢叫做 set law。咁或者係一個受託人或者一個 trustee， 咁佢就會做一個聲明，其實都係一個法律文件嚟嘅。佢係確立呢一個信託係點樣去處理啊，裏邊要有啲咩條款啊咁樣樣。咁其實亦都係一個法律文件。咁通常就係呢個委託人或者呢個受託人佢自己去做呢個 declaration， 即係去 declare。佢而家要成立呢樣嘢啦，咁裏邊就會寫清楚晒究竟個財產係點樣，個資產係點樣去管理，去點樣分配，而呢一個受託人嘅責任係點樣樣，權力係點樣樣，同埋係會清楚列明呢一個資產嗰個投資嘅方式啦，管理嘅方式啦，如果係需要分派俾受託人嘅時間係點樣樣。咁所以呢一個信託聲明咧，通常都係一個人簽嘅啫，就係個 trustee 自己簽，或者呢個 grantor 自己簽嘅啫嚇。咁啲受益人係唔使簽嘅，係冇嘅嚇。咁所以咧，其實啲咩人會用呢啲 private trust 咧？咁其實咧就可能係一啲佢需要即係識別咗佢第日啲嘢想係俾邊個，通常都係啲近親啊嗰啲咁樣樣啦。咁佢就會去做呢一樣嘢，因為佢可能嗰個財產都比較多啲啦。通常係啲高淨值嘅人士啦 ，high net worth 嘅公司。咁因為佢點解會做呢樣嘢咧？因為佢就有一個傳承啊，同埋呢一個咧係避免咗遺囑嘅延誤啦，或者你冇立遺囑第日嘅爭產。咁如果你成立咗呢一個私人嘅信託嘅時候，你就可以好清楚你自己有啲乜嘢嘅trust asset 啦，即係你自己咩資產你想擺落去呢個信託嗰度，咁你就可以擺落去。咁同埋你要求呢一個受託人點樣幫你執行嗰個 trust 裏邊嘅嘢，咁你需唔需要叫佢去委任一啲即係投資嘅經理去幫你去管理呢一個資產，繼續俾佢 grow 啊，繼續俾佢去賺錢啊咁樣樣。咁同埋你係想俾邊一個會好清晰，譬如幾多歲可以俾佢哋啊，或者係要有啲符合咩條件先俾。咁同埋因為呢個係私人啊嘛，咁你就唔會有需要公開啦。咁同埋亦都係就算立呢一個 trust 嘅人過身，呢一個 trust 都會繼續嘅嚇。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叫做私人信託。咁喺一啲嗰啲叫做公共啊或者係慈善事業呢方面咧就唔啱用嘅。通常都會係一啲比較有錢啲嘅高淨值嘅家庭啊咁樣樣，佢哋會選擇用呢一個 private trust 咯嚇。呢個我諗相信我哋嘅觀眾咧，好多時都係喺 private bank 或者 private banker 嗰度就會聽到呢個私人信託呢件事啦。咁或者係我哋之前啦有啲藝人咁過咗身之後，咁好多時都會有啲爭拗。咁所以其實我哋嘅觀眾好多時咧就會喺嗰啲情況嗰啲 channel 就會聽到呢個 private trust， 咁 trustee 究竟係咩嚟咧？咁所以頭先啱啱 Lucia 就好啦，就好清楚咁解釋翻，其實喺基金嘅架構底下咧，我哋嘅 trustee， 我哋呢個受託人嘅責任咧，其實係好唔同嘅。咁所以其實大家見到以往一啲唔係咁好嘅 news 啊，咁其實就同我哋呢個 unit trust 咧，其實就好唔同嘅trustee structure 嚟嘅。咁呢個我諗大家觀眾而家清楚了解咗啦。所以咧喺我哋trust industry 咧，咁啱啱unit trust 咧，我哋係會分咗佢做 corporate trust 嚟嘅。
因為個 corporate trust 點解咧？即係先頭講嘅普通買賣基金啦，又或者喺香港好多人都會係要供強積金啊。咁強積金其實買落嗰啲係嗰啲基金，咁所以其實都係屬於一個比較係啲公司去主理啊咁樣樣，所以我哋叫佢做 corporate trust。咁而 private trust 咧就係我先頭解釋嘅咁樣樣咯。吓。嗯。